好，咁上條片咧去到最後，同學仔咧應該就學晒嗰啲基本嘅命名法則㗎啦，包括 main chain 嘅幾個部分應該點樣去處理啦，點樣數嗰個位置啦，左邊數起定右邊數起啦，同埋啲 substituent 究竟應該邊個擺先邊個擺後，點樣跟嗰個位置咧，大約咧同學仔咧應該都已經掌握到㗎啦。咁去到最後咧，我就提到咧有一啲比較 minor 嘅一啲嘅例子，咁嗰啲嘅法則咧好少會見到嘅，咁但係又真係事實上係需要知道嘅一啲法則啦。如果你學到好深入的話，咁呢條片咧就會講講呢啲嘅例子嘅。咁因為咧呢度上邊我哋用嘅兩個順序嘅法則咧，其實有一個北位嘅，個北位喺邊度咧？就係呢一度。咁咧呢個北位喺呢度咧就係我哋 substituent 基本上會同大家講就係要跟翻 functional group 嘅嗰個位置去數啦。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嘅 case 佢係 alkane 嘅碳鏈，佢係冇 functional group 嘅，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數嗰個位置？由左邊數起定右邊數起咧？咁我哋就要喺呢條片裏邊咧就會提到一啲呢啲比較少見嘅例子啦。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呢一個部分咧，或者呢條片啦，我哋都會講到一啲alkane同埋佢有超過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嘅時候，究竟應該點樣做命名嘅？咁我哋由簡單嘅開始先啦，即係由點樣揾碳鏈啦。咁當係大家溫一溫翻我哋嗰個嘅命名法則啦。咁我哋或者用第73題做一個 example 啦。咁因為佢係一條純碳鏈啦，佢冇 functional group 啦，咁佢個 main chain 咧其實咧就係變成為咧就係只要係一條最長嘅碳鏈，佢就已經係佢嗰條 main chain 啦。咁所以喺73呢個例子咧，最長嘅碳鏈咧就應該係呢一個位置嘅，而剩低嘅部分咧，即係呢兩嚿咧就係佢嘅 substituent 嚟嘅。咁我哋照翻一般正常咁樣去做啦，處理嗰個碳鏈啦。咁呢度有1、2、3、4、5、6，有6個碳嘅。如果有6個碳咧，咁即係應該係 hex 啦。咁因為大家都顧名思義係一條就咁碳鏈啦，冇 double bond 啦，咁所以應該就 hexane 就係佢嗰條 main chain 嘅名啦，好簡單啦。咁然後咧就到 substituent 啦 ，substituent 咧有兩個嘅，兩個咧都係 methyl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俾翻個名啦，就係大 methyl。咁但係咧兩個 methyl 咧，我哋又係一樣啦，要話俾人哋聽嗰個嘅位置喺邊度噶嘛。咁呢個時候咧就牽涉咗兩個數嘅方法啦。如果我哋由左邊數去右邊嘅話咧，咁咧兩個 methyl 咧就應該會係喺呢個嘅5同埋5嘅。如果由右邊數翻去左邊咧，兩個 methyl 咧就應該係2同埋2嘅。咁咧因為咧我哋冇 functional group 啊，即係我哋冇得話睇下 functional group 喺邊邊啊。咁所以咧喺呢啲靜碳鏈裏邊咧，我哋最緊要咧要做到嘅咧就係要令到嗰啲 substituent 嘅位置係最細嘅。咁其實咧即係呢度下邊咧所講嘅，當你冇 functional group 嘅時候咧，就係 total 嘅 position number 要係最細嘅 ，total 嘅 position number 要係最細嘅。咁所以2好明顯係細過5啦。咁所以我哋應該要選擇嘅咧就係呢個2呢一個 case 啊，即係我哋要選擇呢個 case。咁所以呢一個 case 咧就係 2,2 dimethyl hexane 就係呢一個名啦。咁因為咧 part A 咧都比較簡單啊，即係因為呢部分嘅練習我純粹俾大家咧係揾下最長嘅碳鏈啦，因為有時候會比較難睇啲啊，即係一啲複雜嘅 case 咧你未必咁容易睇得到，或者會容易睇錯嘅。咁所以咧我就唔嘥太多時間咧喺呢個部分啦，我哋直接落 part B。好啦，咁 part B 我哋咧就用一個複雜少少嘅例子同大家切入啦。我哋用第81題啦。咁我哋揾翻最長嘅碳鏈先啦，最長嘅碳鏈。咁喺呢個 case 咧，最長嘅碳鏈咧就應該係呢條嚇。咁當然啦，你黐去呢個 CH3 都得嘅。咁但係整體嚟講係冇分別嘅。咁我哋如果數一數嗰個嘅 number 啦，咁應該1、2、3、4、5、6、7、8。咁所以咧嗰條 main chain 咧就好簡單啦，我都唔嘥咁多時間啦，就係應該係 octane 係嘛 octane 嚇，咁冇問題啦。好啦，咁由我哋又睇睇個 substituent 啦。substituent 咧有1個、2個、3個嘅。咁咧今次咧就煩少少啦，因為咧我哋要數個位置咧就有2個方向嘅。嗱，如果我哋咧係咁樣數嘅話咧，佢哋應該係喺3、5同埋7嘅，3、5、7嘅。OK， 如果我哋調翻轉，我哋係咁樣數嘅話咧，佢哋嘅位置分別咧就應該係2啦、4啦同埋6嘅。
咁好明顯啦，即係你有一個係2先嘅，咁啊肯定係好過3先嘅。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有3個 mi-file 咧，咁我哋可以寫翻 try mi-file 先啦 ，try mi-file 學聽啦。咁但係個位置咧，我哋咧就應該要選擇咧，就係呢度下邊呢個 case 啦。咁所以咧個答案應該係246 try mi-file 學聽啊。咁呢度咧就中咗我哋頭先提到啦，就係點解我啱啱講到呢個位嚇？就係如果冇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咧，我哋就要令到嗰個 substituent 嚇總體嚟睇咧係要最細嘅，咁所以咧就我哋要揀246，就唔可以揀357嘅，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去考慮嘅。如果冇 functional group 嘅情況，有少少唔同嘅。好，咁我哋再做多一個例子啦，我哋做第83題啦嚇，咁我哋都係一樣揾翻條 main chain 啦，咁啊我畫到好容易俾大家睇到啊呢條 main chain，咁咧就應該係6個碳嘅，1、2、3、4、5、6，咁所以咧嗰條 main chain 咧就好容易啦，就係吃星吃星 ，OK， 好啦，咁然後到 substituent 啦，咁啊 substituent 咧就有3嚿、1嚿、2嚿、3嚿嘅，咁都係一樣啦，有2個位置去睇嘅。如果由左邊睇去右邊咧，應該就係2、4、5嚟嘅，係咪？如果由右邊睇翻去左邊咧，整個係2啦、3啦同埋5嚟嘅。咁好明顯啦，喺呢個 case 裏邊咧，我哋應該選擇235 rather than 245啦，即係揀下邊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咧就應該俾翻佢嗰個位置，首先係 try mi-file 啦，咁然後再俾嗰個位置咧就係235 try mi-file 吃星啦。咁所以咧呢一個部分啦，即係 part B 啦，我哋要記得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令到佢，如果佢冇 functional group 嘅情況下，我哋係應該要令到佢嘅 substituent 嘅編號 number 即係 locant 啦，係要最細嘅 ，OK， 最細嘅。好啦，跟住咧就到 part C 啊，嗱 part C 咧就特別啲啦，part C 咧就係我哋需要牽涉到運用嗰個英文字母嘅排序同埋有 multiplier 啊，即係我哋對上一條片最後提到啊，排英文字母順序嘅嗰個嘅條件啊。咁我哋依家呢個比較複雜啊，咁我哋慢慢嚟，我哋做一題我哋做一個87題先啦嚇 ，step by step。咁呢度咧，我哋先揾一揾嗰個main chain 先啦嚇，main chain 咧就應該1個、2個、3個。4個、5個係5個碳嚟嘅，咁點解我知道5個碳咧？嗱，因為咧，如果大家望一望咧，呢粒碳咧，佢應該係黐住咗一個 mi-file group 啦，同埋一個 e-file group 嘅，一個 mi-file group 一個 e-file group 嘅，係咪？咁所以有5個碳，咁所以我哋俾嗰個名嘅時候咧，就俾翻就係 pentane，就係佢嗰條 main chain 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係一樣咧，就要數嗰個 position number。咁但係呢一個 case 咧，即係我點解話揀咗個容易啲嘅 case 咧？因為呢個 case 咧，呢粒碳咧係3位嘅，無論你左邊數去右邊定係右邊數去左邊咧，佢都係3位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牽涉咗2嚿嘢啦。一嚿嘢咧就係 free mi-file 另外一嚿嘢咧就係 free e-file。咁個問題就嚟啦，我應該係話佢係 free mi-file free e-file pentane 啊，定係 free e-file free mi-file pentane 啊？即係呢2嚿 substituent 邊嚿寫先咧？咁上次就有講到啦嘛，即係呢一個位置嘅話咧，我哋要睇翻佢嗰個英文字母 E 同埋 M 究竟邊個係寫先嘅？咁喺呢一個 case 裏邊咧，就應該係 E 係先噶嘛，咁所以我哋成個名都應該係 E 寫先啦，就3 e-file， 跟住3 mi-file pentane 啦，咁所以成個名就 free e-file free mi-file pentane 就係咁樣樣啦，呢條 main chain。OK， 嗱咁如果大家呢一個位咧都係已經 OK 咧，咁可以嘗試一下咧就第2個 case 噶啦。好，咁我哋試一試第89題啊，咁都係一樣啊，揾翻嗰條 main chain 啦，咁好容易睇到啦，應該呢條咧就係佢嗰個 main chain 啦，最長嘅碳鏈。咁所以最長嘅碳鏈係1、2、3、4、5、6個碳，咁所以應該就吃星冇問題啦。好，咁然後咧跟住咧就到佢嘅 substituent 啦，佢 substituent 咧呢個 case 咧就有3粒嘅，咁有一粒咧係 bromine， 有2粒有一粒係 bromo 啦，有2粒係呢個嘅 e-file 啦。咁我哋咧應該咧就要先決定咗個 position 先嘅，即係嗰個 number 左邊數起定右邊數起啦。咁如果我左邊數起嘅話咧，
會出現嘅情況應該就係3啦、4啦同埋5嘅，3、4、5嘅。如果我由右邊數去左邊咧，會出現嘅 number 應該係2啦、3啦同埋4。咁所以咧喺呢個 case 裏邊，我哋應該要揀下邊。咁當我哋揀完下邊咧，你就會出咗3個 substituent 俾佢嘅。一個咧就係呢一粒嚇，呢粒咧就應該係 2-bromo。OK， 咁然後咧呢兩粒咧夾埋咧就應該係3,4 dimethyl。OK， 咁有兩嚿嘢出咗嚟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要睇嗰個英文字母順序，決定呢兩嚿嘢邊個擺先擺後啦。咁呢個位置咧，大家要留意喎，即係呢個擺先擺後咧，唔係睇個 dimethyl 嗰個 D 啊，依然係睇個 M 嘅，咁所以應該係睇個 M 同睇個 B 邊個擺先嘅。咁喺呢個 case 裏邊咧，咁啊應該係以 2-bromo 寫先嘅，咁所以咧成個名咧就應該係 2-bromo 3,4 diethyl 嚟嘅嚇，呢度錯咗，唔係 methyl， 呢個係 ethyl 嚇，所以應該呢個係 E 嚟嘅。OK， diethyl 吃星嚇，咁所以成個名咧就應該係2-bromo 跟住然後 3,4 diethyl 吃星嚇，吃星啦咁樣樣。OK， 咁記得係睇個 B 同埋睇個 E 啊，就唔關嗰個大嗰個 D 字嘅。咁咧你可能會有啲好奇啊，就係咦咁我其實睇落去我有冇個大都唔係好影響，但係有啲 case 咧係會影響嘅。如果你唔知道呢個 concept，例如咧第85題咧就會影響啦。嗱，條名稱裏邊咧就有咁樣嘅，條名稱係呢個名稱係呢個，咁咧所以咧你 substituent 咧就有呢兩個啦，同埋呢一個啦，係咪？咁如果我哋由呢個方向咁樣數咧，佢應該就係2啦同埋3嘅。如果我哋反方向咁樣數咧，就應該係3、4、4嚟嘅。咁所以我哋應該要揀嘅就係呢一個 case 啦。咁所以咧就應該會出現咗咧，就係一個 2 dimethyl 同埋 3-ethyl 呢兩個 substituent 嘅。咁如果咧你即係啱啱已經聽得明我講乜咧，就應該係識得去考慮咧 E 同埋 M 嘅比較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咧就係 E 寫先個 M 嘅。但係如果你唔知道，即係你冇留心個大係唔計嘅話咧，你有機會咧會計咗佢呢個 D 先嘅話咧，你就會反轉寫錯啊。嗱，呢個係好微小嘅分別嘅，所以點解我就喺上一條片最後就話呢啲咁 minor 嘅我就唔想同學花太多時間咧，因為喺公開試好少機會會出現到呢啲咁樣咁 tricky 嘅 example 啊。咁但係咧，你事實上你當你真係遇到嘅時候，你又會真係好好奇想知究竟咁應該邊個寫先咧？即係一定有法則噶嘛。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用 video 咧就教翻一啲即係比較能夠學得深啲嘅同學啊。OK。好，咁我哋咧再做多一個再 tricky 啲嘅例子啦嚇，再做多一個 tricky 啲嘅例子，我哋做呢個92條啊，92條。咁92條，首先嗰條名稱咧就冇得揀啦，就一定係得呢個啦嚇，3個碳嘅碳鏈。咁所以咧我哋寫個名出嚟咧就好簡單啦，就係 propane 啫 ，propane ，OK 冇問題啦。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睇位置啦。咁睇位置咧，如果我哋係順時針咧，就應該係出現1、2、3啦，係咪？逆時針咧就都係出現1、2、3喎，咁就弊啦。究竟係應該順時針咁睇啊，定係逆時針咁睇咧？即係無論順逆時針都係1、2、3嘛。咁我哋就要考慮一樣嘢啦，就係如果我哋係順時針1、2、3嘅話，咁我哋會出現兩個 group 嘅，一個咧就係 1,2 di-bromo 同埋3 chloro。OK， 呢個係順時針嘅例子啊。咁如果係逆時針嘅例子咧，我哋就會出現咩咧？就會出現 1 chloro 同埋 2,3 di-bromo 呢嚿嘢嘅。嗱，咁如果咧大家即係有啲 sense 嘅話，你應該會估到㗎啦。因為無論你順時針同逆時針都好啦，
佢都係1、2、3啊嘛，即係我哋啱啱提到嘅總體嘅數目要最細呢一個 rules 咧，就已經唔 apply 噶，因為你左邊右邊咧，你總體數目都係1、2、3啊嘛，咁就冇問題啊。咁但係如果當左右兩邊數起上嚟係一樣咁點咧，我哋就要考慮喺呢個 case 咧，就應該係要先俾個 B 咧有細啲嘅 number 啦，而唔係俾個 C 有細啲嘅 number。所以咧 in this case 咧咁 minor 咁少會出現嘅 case 咧，其實係應該揀呢一個嘅，即係揀順時針咁睇嘅。咁所以成個名咧就應該係 1, 2 dibromo， 然後 3 chloro， 然後 propane 咁樣寫嘅嚇，成個名應該係咁樣嘅。咁呢個 case 點解咁複雜呢？因為即使你知道係應該俾個 B 先個 C 都好啦，如果你忘記咗一樣嘢係啱啱教完就係唔好睇呢個 D 嘅話呢，有可能你都會搞錯咗佢邊個數先嘅。咁呢啲咁微小嘅分別呢，就唔好攞嚟 trigger 啲，即係唔好攞嚟 trick 到一啲好即係本身都已經學得麻麻地嘅同學呢，我哋就唔好花太多時間喺呢啲位裏面處理啦。因為咁多年公開試都冇出過用呢啲 rules 乜滯㗎嚇，咁所以好少會見到嘅。好啦，咁學埋呢個即係冇 functional group 啦，純粹得碳鏈嘅嗰個順序嘅考慮呢，都學埋呢。咁真係大家喺 DSE 中4程度呢，能夠學到嘅基本上都8、8、9、9、9、9、10、10㗎啦。咁我第4個部分呢，就做咗一啲同學仔經常會跌入嘅命名陷阱嘅例子啊。咁啊，通常即係總結嚟講呢，就有3大個命名嘅陷阱啊。咁啊，一齊嚟做啲 example 啦。咁首先第一個呢，就係最長碳鏈嘅陷阱啊。因為好多時咧，我哋睇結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下意識咧，就係會覺得打橫呢一條就係最長嚇。咁但係咧就有時公開試佢可以特登畫到打橫嗰條唔係最長啦。咁所以譬如喺我而家做緊呢個 example 裏邊，其實我粉紅色呢條咧就唔係 main chain 嚟嘅，咁應該條 main chain 咧就係呢一條先係最長嘅。咁如果你唔覺意畫咗去下邊咧，咁你就會錯咗噶啦呢嚿嘢嚇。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咧就大家要記得留意啊。揾到呢條 main chain 係數翻佢1、2、3、4、5、6、7就7個碳就係 heptane 嚟嘅嚇。咁然後咧就再數翻呢個 ethyl group 就喺3位啦應該嚇。咁所以就 3 ethyl heptane 嚇。咁呢個就係叫最長碳鏈陷阱啦，就即係好多時同學會唔為意㗎呢一樣嘢嚇，咁啊小心啲啦。好，第二個陷阱咧就叫做官能基同埋呢個 substituent 嘅優先權嚇。咁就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同學仔咧有時候咧係會唔記得咗呢一個 rules 嘅，就係最細嘅位置係優先俾咗 functional group，而唔係俾咗 substituent 先嘅。咁啊，就咁講可能唔係好 get 啊。咁我哋一齊睇睇呢一邊呢個例子。咁我哋做第99條啊嚇。咁啊99條咧，我哋睇條碳鏈啦。咁啊嗰條 main chain 係咩咧？條 main chain 就應該係最長嘅碳鏈，然後再包括嗰個 functional group 啊嘛。咁所以咧應該咧就係呢一條嘅嗱。咁呢個啱啱我最後嗰一筆咧就係其實好容易中嘅一個最長碳鏈嘅陷阱啦嚇。你見到我畫嘅時候都爭啲畫漏咗。咁我哋數一數佢嘅碳嘅數目就1個、2個、3個、4個，咁係一個4個碳嘅碳鏈嚟嘅，所以我哋寫咗個表先 BUT。咁然後咧佢嗰個 carbon chain suffix 咧，因為佢冇 double bond 啦，所以我哋就俾 ANE。咁然後佢個 functional group 啦，即係呢一嚿啦，咁就應該係 OL 嚟嘅。咁佢嘅位置咧就應該咧，我哋即係而家咁樣做啦，我哋按住順序咧，就應該大家都知道係1嘅。不過咧，點解我話呢個係最長碳鏈陷阱咧？就係因為當大家有陣時命名咗即係學咗substituent嘅時候咧，你就會去考慮究竟我要左邊數起啊，定係右邊數起啊？咁啊，你就會忘記咗嘅。如果你用咗我去考慮左邊數起定右邊數起咧，你可能會唔覺意咧就考慮咗由右邊數去左邊呢個例子，因為右邊數去左邊，你見到啲substituent咧就 number 會細啲嘅。
咁啊，但係唔啱㗎呢個咁嘅諗法，應該係要 functional group 最細位置，所以應該就係 keep 翻係一位，即係我哋要揀嘅係呢個位置嚇一位嘅。咁所以我哋照數翻咧，1號碳、2號碳、3號碳，咁所以呢兩個 substituent 咧就應該係 free chloro 同埋 free methyl 嘅。free methyl 嘅，咁所以咧我哋前邊呢度咧就可以加翻 free chloro free methyl 啦。咁但係究竟邊個寫先咧？咁我哋又係要考慮啦。究竟 C 先定係 M 先咧？咁應該 C 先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寫翻啦 free chloro free methyl 標騰溫度係咪 free chloro free methyl 標騰溫度 OK 咁咧就所以呢個 case 咧已經用咗好多個我哋學嘅法則㗎啦，基本上都差唔多用晒。咁啊，仲有一個位咧，大家要留意，最後咧就係要 check 翻個 constant vowel class 咧就唔要個 E 嘅。咁所以咧就 free chloro free methyl 標騰溫度啦。咁點解啱啱提到話呢個官能基同埋支鏈優先權咧？因為你見到呢度有331咧，如果你調轉頭數咧，就會變咗 one chloro one methyl 標騰 freenol 嘅。咁但係咁係唔啱嘅，因為咧係應該優先俾咗 functional group 先嘅。咁所以呢個係第二個陷阱。就係當你學埋有 substituent 嘅命名嘅時候，有時候你就會忘記咗究竟數邊先啦嚇。咁呢個第二個陷阱大家要留意啊嚇。咁第三個陷阱咧，其實就都係基本功嚟嘅。大家如果有睇到嗰個即係超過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嘅 example 咧，即係你應該都會留意得到咧，經常會出現 consonants 或者 vowel class 咧，就係當佢有超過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嘅情況咧，就會有嘅。咁我就唔喺度逐個咁畫啦。咁我哋即管睇睇呢度嘅 teachers analysis 嗰個 example 啦嚇。咁係一條6個碳嘅碳鏈嚇，6個碳嘅碳鏈，咁就有OH group 啦，同埋有個 double bond 啦。咁啊，你照咁樣寫嘅時候咧，就有可能咧會出現咗呢個答案。咁但係如果你出現咗呢個答案咧，其實咧呢個 E 咧同埋呢個 O 咧係相撞嘅，咁就唔啱噶啦。咁就應該需要散落 ENE 中嘅 E。以避免雙重元音相鄰啊。OK， 咁呢個咧就係第三個咧，即係喺同學仔經常會出現嘅 trap 啊。咁啊，就大家要小心啲命名啦。咁然後咧，最後咧就有一個部分啦，就俾咗同學仔即係一個叫做 audit 嘅 section 啊，即係你自己揾下究竟呢度嗰個命名有啲乜嘢問題啦。咁啊，我就唔詳細逐個咁講啦。因為如果你學識晒呢度嘅嘢咧，其實你應該揾得到嘅。咁啊，最後大家自己做完咧，就去對翻答案嚇，check 下自己有冇錯啦。咁如果有問題咧，隨時揾翻我啦。OK。